唱得幾好聽係咪？我嚟咗230咧，都差唔多有成年啦。嗰4個唔憂飯量你真係唔好諗住佢係大嚿飯，其實佢哋真係佢哋嘅姓嚟㗎。嗱，福仔咧就姓伍，小優就姓優，大嚿飯真係姓飯㗎。佢仲唱咗一個姓梁嘅，知唔知係咪唔憂飯量啦？啱唔啱啊？佢哋4個其實講嘅嘢咧都好有道理，所以我就信埋耶穌添。信咗耶穌之後，心情都開朗咗，又開心咗，睇個天都靚啲㗎，你睇下好似三藩市咁，風景幾靚啊！唔怪得知有咁多遊客咧嚟影相打卡啦。我哋睇下神創造係幾咁靚咧。世間萬物完美無縫成，歸後羅兒循環延續聲音，春花秋雨無法説影。真神用愛情，獨色世代為杯忘神命，卻漸沉淪為本性最大情，十家因告信主永得贖。神啊，天上嘅阿爸父，你叫我何人啊？我叫創造世界嘅唯一真神咯。呢個世界真係有神所創造嘅咩？咁點解佢仲未嚟俾我哋見一下咧？冇錯，雖然我哋眼係見唔到神，但係藉住佢所做嘅天地萬物，實在係冇藉口叫我哋唔承認佢嘅存在㗎。只可惜，因為人犯咗罪，就與神隔絕咗啦，世界亦都走向滅亡啦。怪不知喎。
穌下凡嚟拯救我哋啊！使到人只要信佢，就能夠因信稱義，與神和好，仲得到兒女嘅名分添。將來我哋翻到嚟天家，仲可以與神同在，直到永永遠遠添㗎。
係新造嘅人，今日就係你嘅重生啦。